3分鐘呼吸練習。首先坐一個輕鬆舒服嘅姿勢，嘗試保持腰脊挺直，合上眼睛。第一步，覺察一下全身嘅姿勢。而家呢一刻，我感覺到身體有乜嘢感覺呢？有乜嘢嘅思緒喺我腦海出現緊呢？有啲乜嘢嘅感受浮現緊呢？身體各個部分有乜嘢明顯嘅感覺呢？無論覺察到啲乜嘢，我哋都嘗試唔好去改變佢哋，嘗試以一個開放嘅態度，開放嘅一個覺察，去知道佢哋而家呢一刻嘅存在，去接納佢哋嘅變化。第二步，嘗試將專注同埋覺察放到去呼吸上面，感覺一下你嘅腹部隨住呼吸升起同埋下降，感覺一吸一呼帶畀你身體嘅變化。第三步，覺察呢一個呼吸蔓延同埋擴展到去你嘅全身，就好似整個身體都喺度呼吸緊咁。覺察住全身嘅姿勢，亦都覺察到面部嘅肌肉、表情、皮膚嘅感覺，乃至全身所有嘅部分嘅感覺。嘗試以一個嘅開放嘅覺察，去知道而家呢一刻全身嘅感覺，好自然咁去覺察住而家嘅當下，回到呢一個身體嘅家鄉，回到當下。